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Keith 頻道。今日我哋繼續嚟玩三角洲，繼續都係烽火地帶喺大壩度。去上邊先。KO 一名，過對面先。發現敵人雙子，開下睇有咩先。冇嘢執。好，去第二度執嘢。殺人啊！好，去第二度啦。我而家睇下地圖有咩去。一刀 KO。嗱，今鋪咧係會快節奏少少嘅，所以請各位見諒。人呢？兩刀 KO。有子彈啊！個咩嚟嘅鹹書？哇！各位仁兄都幾鹹下佢，鹹濕佬嚟啊！嗰個士兵，嗰個 NPC 鹹濕佬嚟。物資箱有咩呢？好，注射器。今鋪會快節奏少少嘅，我大概會執少少嘢就走㗎啦。各位觀眾唔好意思啦。去大壩度先，大壩睇下有咩執。喂！佢應該好肥啦，佢啲嘢。佢冇槍嘅咩？垃圾過佢啲嘢，冇嘢。有彈藥箱，睇下有啲咩執先。垃圾，唔好意思。應該都係垃圾嗰啲嘢嚟，係咯。過嚟一笨，過嚟一笨，過嚟一笨。
唔好意思啊，各位，我啱啱停低咗。唔理咁多，走先。好，切埋，準備撤離。邊個sniper啊？好煩啊！啲sniper。唔好意思呀，各位。啱啱呢，就唔小心就閂咗部機，唔好意思啊，準備走人。唔好意思。哇！有邊個啊？應該個 sniper 咁鬼煩啊！唔理咁多，撤離先。咦？唔好意思啊，各位。好啦，回家咯！我要回家咯。我們要回家咯。誒，有人執過喎。就係啊，啱啱撤離咗啦，好大機會嘅係。好大機會有人嚟過。哇！唔理咁多，大家一齊撤離。各位，今集嚟到呢度，拜拜。